喂，好嘢喎，肥叔，食路喎，荔灣。我知道呢度好多好嘢食我哋食喎。鋪住繼續食在廣州啊！咁啊，當然啦，其實機緣巧合之下咧，佢認識咗啊呢度嘅老闆。原來咧，豪哥呢個老闆啊，係老字號嘅呢間叫香群飯店嘅老闆。仲有一樣嘢，其實我同佢有啲緣分，就係因為其實佢嘅仔仔都係踢波嘅，都係一個足球界嘅人士。咁但係咧，純粹佢入邊啲菜咧，同足球冇關，因為係荔灣區老字號嚟嘅。呢個一睇就知硬嘢啊！上去即刻要試下菜，我等唔切啦。正所謂食在廣州，嚟到廣州點可以唔嚟荔灣區食嘢咧？荔灣區好多老字號喎。嗱，呢間老字號咧，即係小弟都拖我啲朋友逛介紹之下嚟到呢一間叫香群啊，咁啊相當正嘅飯店，叫香群飯店。香群咧，我聽講咧就係前身係間冰室嚟嘅，係呢個50、60年代已經有喺度㗎啦。咁後尾咧就80年代轉型成為飯店喎。去到88年咧就正式咧投入呢個。咁啊，佢咧其實咧成功在咧就其實將好多咧傳統粵菜就復興，同埋咧就仲發揚光大添嘛。哇！好似我今日睇到呢堆菜，兩眼就放光啊！我哋呢啲係咪叫西關風味咧？呢度係嘛？就係灣叫西關。係啦，咁其實西關就其實真係啲好用傳統粵菜用好基本嘅原材料咧，就食佢嘅真風味。哇！喂，豪哥講真啦，小弟都係孤陋寡聞，看似好簡單咁嘅啫喎，炒下菜，一碟雞咁樣嚇。真係呢係嘢。係咪咁樣先考功夫咧？其實落就唔簡單。好似今日我哋準備嘅嘢，好彩醫人喺度啫。醫人喺度話頭痕啦，點解？條踎西啊係喎，我搶又話好油，我唔食，然後又話哇魚頭，接近內臟嘅嘢我又唔食，哇豬油渣，哎呀高膽固醇我又唔食嚇，哇碟葱油雞啲油多過隻雞，哇佢又話唔食，然後其實一個係呢碟佢啲朋友佢又食啊一碟腸粉。同佢條粉腸真係同一類人，但係其實我有一個好大嘅問號就係佢乜都唔食，點樣做飲食節目咧？其實係佢係蒲嘅啫係嘛？佢只係蒲嘅啫。你睇下蒲到個樣打拐咁樣，佢啊最好係真係去做呢個打拐蒲精啊！夜晚去做肉蒲團，我哋日頭就食蒲團啦。咁啊唔好講咁多啦，口水啊吹咗咁多，梗係試下嘢先啦。試邊樣先好啊，豪哥？其實樣都想食，即刻。我其實想食菜心先啦，哇！講真啦，豬油渣炒菜心，火候好緊要㗎。豬油渣佢裏邊已經燶咗㗎嘛。如果你太猛火，啲豬油渣又太燥太燶㗎啦。再猛火得滯咧，落去炒菜，啲菜就容易黃同黑。要炒到好似啲咁青綠咧，個火候控制咧有翻咁上下㗎。喂，同埋豪哥雖然話豬油渣啫喎，但係見到嗱都唔係好肥膩㗎喎，係其實攞佢個香味。係咯，完全都唔係話好油嗰種肥膩。你唔係真係豬油去炒㗎，就係有少少豬油落去提味嘅，但係你真係唔係成一羹豬油咁樣去，真係。我唔係搶閘，隨便啦，我都候住佢好耐啦。嗱，好清甜啦，啲菜好靚啊，咁另外咧。其實食落都真係有陣咧豬油味，但係啲咁多香味，哇，相當正。係同埋滑嘅。炒菜咧係有油嘅。咁樣有少少豬油咧包住嘅咧，就令到咧本來清嘅菜咧就有多一份香味喺度。哇！呢個香味真係好傳統。我係僆仔嗰時喺香港食過，然後啲人越嚟香港係咪失傳？即係已經甚至廣州好多地方都失傳咗呢？好多人都話驚唔健康。係咯。不過內地咧，其實都偶然都仲揾到啊，但係我又覺得有啲咧炒到，因為啲菜出水咧，啲豬油渣咧又索咗水咧，就溫溫吞吞咁啊。係啊，又唔香又。哇！真係好嘢，呢個菜我都覺得係好好食。呢個真係。呢個菜係相當健康，唔需要。呢個已經知道唔需要師傅嘅功力。見到咁簡單嘅一條青菜，但係咧就已經炒得相當好，啱啱恰到好處。正。跟住啊，試下清地試個魚雲先啦。個魚雲咧，係一睇就知新鮮。一攞出嚟咧，頭先我就同阿師傅講掂啊，呢個掂。啲顏色鮮明啊，通透啊。呢啲咧係要真係即日新鮮嘅魚雲咧，先做到咁嘅色相嘅。哇！一個字鮮，真係鮮。你睇下同埋滑咗，同埋最緊要咧係唔腥啊。魚雲咧
我讚你嗰邊豪哥，我真係好怕聲嘅，其實係啊，一真係啲聲味都冇。魚韻你放咗7、8個鐘頭就腥㗎啦，咁啊所以咧就真係即日嚟即日用，仲可能咧盡可能就嗰一晝嚟就嗰一晝用啊。如果唔係，我啊請你食先啦，我請你食。我真係喎，我嗱老實講，我自己咧由細到大咧都幾怕咧有啲魚咧腥嘅。係啊，咁腥咧就係好怕啲就似魚韻魚頭啊。咁但係講真，尤其是呢啲河魚咧，係有泥味啊！如果唔新鮮嘅話，個泥味嘅草味仲出㗎。但係通常咧，如果新鮮嘅話咧，同埋啲養水養得好咧，基本上其實魚韻又香又滑㗎。你一交完個風，哇！佢係完全冇腥啊，嗰啲泥味啊等等乜都冇㗎。我發覺原來個豆豉都幾好喎，唔會死鹹，有香味。撈埋個魚韻度滑捋捋，真係好似食緊。搞啦！我食咗呢個魚頭，愛上魚頭。係啊，好似食緊咩咧？即係初戀嘅感覺，即係同10幾歲拍拖時第一啖啜落你個女朋友塊面嗰度，就係呢啲滑捋捋嘅感覺啊！阿日豪哥形容得幾好，哇，正！真係犀利。跟住啊，跟住呢個都係比較清嘅，不如試下啦。呢個伊人仔啊，伊人仔係啊，一條粉腸，咁啊要點少少辣椒醬啊，我就原味豉油得啦。裏邊其實呢個阿老闆就話係炸兩嘅變奏版喎。哇！原來裏邊係釀咗少魚肉嘅油炸鬼，加埋呢個豆角喎。咁啊，真係喎，食落去咧就當然唔係純粹即係老闆所講，真係一條炸兩咁啦。其實佢釀咗入去咧啲魚肉同埋再加上嗰啲油炸鬼都好好食。咁啊個味道啊又唔會，我相信就算以香港人口味嚟講，都唔會覺得太鹹。咁啊再加上啲豆角啦，咁啊幾清新嘅感覺。啊咁其實幾爽滑。同埋咧炸兩個比較滑，佢而家咧多咗呢個有條豆角喺度咧。就好爽脆個口感。其實咧呢邊咧做腸粉咧就中意落啲生菜啊，加啲菜落去啊。其實有異曲同工之妙咯。咁咧令到個腸粉會個口感會多咗一個變化咯。同埋我自己知呢邊啲腸粉啦，譬如我哋成日講嘅拉腸嗰方面，其實嗰啲腸嘅皮啊係做得好好嘅呢邊。廣州呢邊特別滑嘅，好多時啲老字號咧自己磨粉嘅，同埋好重要就係好多時為咗香港有好多粉咧係為咗韌身啲咧，會溝個揼面嘅，等佢硬淨啲，冇咁容易拉。其實就影響咗。其實就影響咗個米味。咁但係咧呢度咧就好多時啲腸粉咧就比較有米香重啲，相當靚，個比例會好啲。又薄喎，個皮又薄又滑。冇錯，呢個真係就係一個值得一試嘅菜。咁啊，係咪鵝腸啊？我淨係頭先探聽過，老闆講。新鮮的鵝腸，新鮮嘅鵝腸喎。香港真係少有啦，真係要新鮮。香港都係漂過冰鮮攞落嚟，因為呢個衞生嘅問題啊、檢疫嘅問題啊嘛。但係話呢度呢條鵝腸一睇個顏色就知道新鮮嘢。哇！豉油黃鵝腸相當好食。佢用肥牛咧，鵝腸本身佢有個香味啊，再吸埋呢個牛肉味咧。哇！真係相得益彰喎！嗰啲鵝腸真係好爽，好爽。配搭真係非常之好喎。同埋鵝腸真係好爽口咯，真係鮮冇得講。呢樣嘢淨係啲食材都贏晒。嗱，香港咧就漂過咧就會似橡筋，但係呢個咧就真係食到鵝腸原來嗰種爽脆嘅感覺啊！哇！再加埋本身呢啲肥牛咧，佢有少真係帶啲肥咧，嗰啲牛嘅油香咧融入埋呢個鵝腸度咧，哇！呢個豉油鵝腸真係我食過數一數二。淨係同埋咧食咗啲鵝腸之後咧，正如我嗰個所講，嗰陣味係啷住喺度嘅。佢嗰種豉油黃啊，同埋嗰種牛肉嘅即係肥牛拉住嘅香咧，一路係啷住喺個口度嘅。哇！呢個餸我突然間真係想拿條奶，真係整翻杯白酒又好啊！即係呢個中國白酒啊！哇！呢個我覺得好夾啊！呢種香濃嘅味道咧，加杯白酒咧，我平時好少飲白酒啊，但係呢個真係夾。如果唔係啤酒都 OK，妙不可言啊！我淨係覺得即係嗱，其實講真，即係對於小弟嚟講啦，我就冇依人咁偏嘅，即係好多嘢唔食。但係就譬如魚頭啊、鵝腸，我就一般般嘅。但係咧，我食完呢兩味之後咧，我今日突然間愛上咗。其實有時
處理手法好冇錯好緊要啊！我曾經有一個朋友咧係唔食魚雲噶，但係我帶佢去澳門食一家佢個煎焗魚嘴咧，佢真係做得好好，完全唔腥，然後啲魚雲咧就煎到脆晒。哇！我 friend 拍咗幾件啊！咁我相信之後都改變咗呢個唔食魚頭嘅習慣。咁我相信會唔會大醫人嚟會有啲改變咧？其實佢如果肯試，其實咧，擔保佢友仔咧就有啲歧視嘅，唔食內臟，但係食鵝肝，真係睇價錢做人。呢條粉腸有時我都係要再教育下佢先得。佢話唔滾帶去夜總會㗎嘛？呢個我唔知啦，佢嘅講笑呀，私人的。誒，事不宜遲啦，真係呢只雞我候咗好耐啦，已經擺咗喺面前。呢個威咗10幾年都教佢。我真係不如試下啲葱先，我真係好中意食嗰啲葱喎，啲味啊咁樣。呢個頭先攞出嚟已經聞到葱嘅味道，應該用好滾嘅油淋熟啲葱，再淋上啲雞度，哇！淨係啲葱已經令你追2碗飯食。阿豪哥唔好客氣，真係嗱臨試下呢個。再食埋呢個吸咗葱味嘅雞，哇！唔講一少，好少食到啲咁真係咁鮮，即係始終啲而家香港冇即係靚嘅雞食啦。呢隻雞本身淋得好滑，因為浸嗰時咧浸得啱啱好，哇緊熟，呢個九成半到啦。而家啲肉咧仲嫩仲彈牙。冇錯，好嫩口啊！係啊，然後咧再用咁多葱咧，再淋熟油落去咧，逼咗陣葱嘅香味落去啲雞度，哇！好過你平時就咁飲啲薑蓉食啊！呢個係啲葱味同啲雞味渾然天成，呢個真係上嚟食冇後悔。甚至我覺得大家如果食呢味餸嘅時候咧，係千祈唔好再點任何嘢啦，因為其實已經啲雞嘅鮮味、葱油呢樣嘢配合已經係相當完美。但係據聞咧，原來咧呢碟豉油華沙別係為隻雞。咁會唔會試？我哋又試下唔同嘅口味啦，我哋啊。O K 啊，你可以我又試下唔同嘅口味，究竟會唔會嗱？因為好多時咧，一定係有啲原因嘅，有玄機嘅，會有啲玄機嘅。試下咁樣食法又如何咧？我都係呢個趁呢個時候夾多條葱食下先，個葱真係好香。佢逼咗啲薑味落去，所以真係好正個葱。嗱，頭先食冇點豉油啦，冇點華沙別咧，我感覺就真係啲雞嘅鮮味一葱咯。咁點咗之後咧，有咗另一種感覺或者叫另一種嘅感受啦，對於呢種雞，因為唔係唔好食㗎，係 O K 嘅喎。點咗啲豉油同華沙別係有啲咁多唔同嘅感覺。因為其實可能華沙別腸鼻咧，佢攻一攻上嚟咧，可能會有助呢個葱嘅香味咧喺嗰度散發㗎。咁啊，豪哥你我都可以試下，我真係覺得其實兩種食法都可以嘅。O K，我就唔講咁多啦，繼續翻飛隻鵝腸先。